咁呢幾下咧都係一啲發勁嘅招式，同埋我頭先咧都有用到揼腳，咁揼腳咧亦都係揼腳。揼腳咧喺陳式太極裏面係佔咗好重要地位嘅，因為咧我哋腳板底裏面咧係有好多經絡穴位，咁喺上咗年紀嘅人士嚟計咧，通常個腦咧就唔係幾靈嘅，咁震腳咧係可以刺激到個大腦，刺激個大腦咧就令你個人頭腦清醒，但係咧呢下震腳咧係有啲嘢要注意嘅，如果你做錯咗咧就會整傷腳，咁要有一個正確嘅方法去做。震腳咧係對我哋身體係有好處嘅。咁喺我哋嘅腳板底裏面咧，其實係佈滿咗好多唔同嘅穴位，而呢啲穴位咧係同我哋身體嘅經絡同埋五臟六腑係相連嘅。咁當我哋震腳嘅時候咧，就會刺激到呢啲穴位，而穴位就會調節我哋嘅經絡平衡啊，或者五臟六腑如果有問題嘅，就通過呢個震腳嘅動作咧，可以做到一啲自動嘅調整嘅。練習揼腳呢個技巧咧，我哋需要由細力開始，慢慢越練越大力。需要記住就係腳板底要平放落地下，同埋腳踭係要佔咗7成嘅力。咁樣一下一下慢慢練，越練就越大力，同埋記住，當你揼落地下嘅時候咧，壓落去你揼地嗰隻腳嗰度，咁樣你先至可以防止嗰個反彈力彈上去膝頭嗰度。初嘅時候，因為你細力揼，所以咧反彈嘅力係好細嘅。感受一下嗰個反彈力係會去到邊度，同埋你有啲咩感覺？如果一發覺反彈力係越上越高，接近個膝頭嘅時候咧，咁即係話你係需要將你個身體成個人壓落去，壓住嗰啲反彈力咧，佢就唔會彈到上去膝頭噶啦。揼腳呢個技巧，我哋唔可以一開始就大力去做，咁樣好容易會出錯嘅。我哋需要循序漸進咁樣去練習，慢慢由細力變到大力。咁我會示範一下呢個動作係點樣練，請大家細心留意。睇完呢個動作之後，大家會發覺我揼落地下嘅時候係好大力嘅。佢嘅目的就係要令對方隻腳感到好痛，然後我就趁佢分散咗注意力嘅時候去攻擊佢其他地方。有啲朋友就會問：你咁大力揼落地下，你隻腳唔痛嘅咩？唔會受傷嘅咩？咁其實呢個裡面咧係有啲秘訣嘅。只要你個方法做得啱，係唔會受傷嘅。我已經練咗陳式太極20幾年，我隻腳都冇受傷，咁就證明我呢個方法係正確嘅。大家可以放心跟住呢個方法去練，將呢個秘密公開俾大家知道，就希望幫到一啲練習陳式太極拳嘅人，等佢哋冇咁容易受傷。嗱，我頭先揼落地下嘅力。假設我係用咗10公斤嘅力揼落地下，咁因為個地下係硬嘅，所以當我揼落地下之後咧，就所有嘅力都會反彈上我隻腳嗰度。但係我做嘅時候咧，我係將全身嘅重量壓落去你揼地嗰隻腳嗰度。我嘅體重咧就係有56公斤。當地面反彈上嚟嗰只係得10公斤嘅力，佢反彈上嚟咧，未曾到膝頭哥就已經俾我個體重壓咗落去。咁大約去到小腿左右嘅位置咧，基本上就已經
所有嘅反彈力都抵消晒㗎啦，所以我個膝頭係唔會有事嘅。就算我再大力啲，去到20公斤揼落去，但係都係會俾我嘅體重56公斤抵消咗嘅。呢個就係一個關鍵。咁我希望練陳式太極拳嘅朋友，如果聽完呢段説話之後呢，以後佢哋練起上嚟，一來佢就會做得啱，二來呢又可以放心咁去做，咁就希望幫到大家。我而家總結一下呢個揼腳嘅做法同埋個秘訣。首先練習嘅時候要由細力開始練，隻腳落地嘅時候，腳掌係一定要平放落地，唔可以有前後腳，而腳踭分配嘅力呢係7成。前腳掌分配嘅力係3成，一定要以呢個比例平放隻腳落喺地下，咁樣就會做得正確，同埋練下練下就會成功㗎啦。就記住一定要將全身嘅重量壓落去你揼地嗰隻腳嗰度，咁樣係可以防止嗰啲反彈力反彈上去膝頭嗰度。記住呢個方法去練呢，好快就可以成功㗎啦。